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同大家分享我哋嘅新產品啦。咁其實我哋除咗有做呢一個電視盒子同埋投影機之外呢，咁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嘅。咁譬如好似一啲潮流玩物啊等等啦。咁而我哋最近啦咁就入咗一隻叫做 AM Glasses 啊。咁佢係一副我想做好耐嘅眼鏡嚟嘅。佢最大嘅特色呢，佢唔係好似出邊嗰啲 AI 眼鏡咁樣咧，又話咩 AI 翻譯啊、影相啊。但係佢最大嘅賣點咧，係可以將你手機嘅畫面咧投射到去眼鏡度啊，咁就將你嘅眼鏡變做一副呢個私人嘅電影院啊。咁呢一個就係個眼鏡嘅外觀啦。咁你見到有白色，咁其實有黑色嘅。咁佢最大嘅賣點啦，就係佢600度以下近視咧都可以用。咁佢上面兩粒嘢可以調校焦距。咁另外你會見到有鼻托啦，咁但係佢個鼻托咧你要自己去調校，如果唔係會成日會垂落嚟嘅。而佢側邊就有喇叭啦，咁如果你播緊影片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就係喺佢嗰個眼鏡嘅腳嗰度咧，咁就播放聲音。咁喺後面有個 Type C 槽咧，可以插條 Type C 線咧，咁就可以駁呢個智能手機嘅，或者 switch 其他裝置都得。咁而家即刻同大家示範一下。咁喺我手上呢部咧係一部 Android 嘅手機，咁其實 iPhone 都用到嘅。咁我而家咧就插咗條線落去部 Android 手機度啦。咁你會見到佢彈出嚟咧，就會問你話要唔要將鏡像投射到外部嘅顯示屏，咁你可以接受啦咁樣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嘅眼鏡咧就應該可以顯示到你電話上嘅畫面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見到啦，其實隱約見到眼鏡裏邊咧，其實顯示緊呢一個畫面出嚟嘅，係我手機上嘅畫面啦。咁佢最大嘅用途係咩呢？咁譬如好似我手機咁樣啦，咁其實我手機有 Now TV 嘅 app 嘅。咁注意啦，我係用正版嘅 Now TV app 啊，即係我本身已經有 account 嘅，可以去睇呢一個最近嘅足球盛事啦。而喺我拍片呢一刻咧，咁都有賽事嘅。咁就不妨播放出嚟睇下啦。咁其實佢雖然而家變咗橫屏啦，咁你去戴眼鏡嘅時候呢，咁都一樣會變咗橫屏嘅。我哋又轉去眼鏡嘅畫面啦。咁其實你見到入邊呢，就已經變咗橫屏嘅。咁根據官方嘅資料啦，咁其實係可以投影到150至300寸嘅屏幕。當你平時搭緊巴士或者搭緊飛機嘅時候啦，咁你可能帶上去喺度睇下片啦，咁其實又唔會阻到人啦，而且仲可以俾到自己一個私人嘅睇片空間。而如果你買白色嘅 AM Glass 咧，咁佢會送埋呢一個袋嘅。咁另外佢都有個眼鏡盒喺我嚟裝眼鏡嘅。咁你打開個眼鏡盒啦，咁你見到入邊亦都會有塊眼鏡布，可以俾你清潔鏡片添嘅。咁喺我手上呢一隻呢，就係黑色眼鏡嘅包裝盒版本啦。你見到係一個圓柱體白色嘅設計，而如果係白色眼鏡嘅版本呢，咁你就會見到係一個藍色嘅盒嘅，感覺上係華麗啲啦。咁入邊亦就包咗頭先嗰個袋嘅。咁我個人覺得呢隻眼鏡都相當之吸引同有趣嘅。咁佢最大嘅賣點除咗可以睇片之外，我覺得亦都可以配合埋我哋某啲電視盒子一齊睇嘅。咁最後鍾意我哋嘅介紹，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 share 我哋 YouTube channel。我哋有啲咩新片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。拜拜。